係溪爺，係阿莊。今日有個 topic 想分享喎，好啊你哋即係記唔記得咧？大概都今年就2026年啦，大概都3年前2023年年頭。咁啊嗰陣時應該我讀緊神學，只不過我媽即係我阿爸阿媽要我翻嚟過年啦。哦，過年嗰次係過年嗰次，好似崇拜嚟，我唔記得，好似真係崇拜嚟。嗯。咁啊嗰次係阿 D 好似早就，當時阿 Tiffany 即係阿反骨妹傻仔康個老婆，仲有翻我哋教會嘅。咁啊好似佢喺度，契爺你喺度，咁啊我喺度，好似你唔知要幫我做區講，跟住突然明星，即係你成日口中提嗰個，我都唔知嘅。咁啊嗰次第一日失驚無神，無啦啦話走上嚟探你。我記得嗰日係過年，仲係新正頭假期。嗰次係因為你阿爸阿媽要你翻嚟過年，係咪啊？你阿爸南亞翻嚟過年，咁既然過年又未翻去啦，咁又嗰日主日崇拜，咁就你啦，係咪啊？阿 D 都有翻嘅，阿傻仔康個老婆又喺度嘅，嗰陣時佢兩個未結婚啊，喺我呢度嘅啊，咁啊崇拜完阿 D 又早走，得翻你同我同埋阿 Tiffany 喺度傾偈嘅啫，我哋純粹傾偈，崇拜完啦。咁我記得啦，傾下偈，突然間，阿明星俾個電話我。係咪？唔知經過呢頭。唔係，佢特登出嚟。你唔記得我記性好喎？佢話要嚟探你。嗱，好特別喎。我有冇介紹阿明星俾你識啊？冇啊。冇啊，佢唔識你嘅噃。我都唔識佢。你都唔識佢，你喺巴拿馬係咪啊？突然間佢話佢要嚟探你喎，好特別喎，係咪啊？咁佢就話佢而家喺眾安街唔識行過嚟。唔識嚟，佢係從來冇嚟過。咁啊，所以嗰次呢，我話好啊，你喺眾安街邊度等我，契人咪行出去帶佢嚟啊。咁嗰日得翻你同阿 Tiffany 喺度等我啊，同埋佢。啊，咁你想講咩？想講即係你好似即係對呢件事即係諗翻有啲即係好似好，我係攞出嚟分享，好吊詭嘅事，好吊詭，同大家分享。係啊，我係咪帶咗佢上嚟啊？係啊，帶咗上嚟，我哋大家傾偈啊。佢就坐咗喺前邊啊。係啊，即係阿明星啊，坐咗喺前邊。咁我同你，同埋阿 Tiffany 啊，都係呢個位置，我哋企喺度傾偈啊嚇。咁咧傾偈嘅過程，佢又坐喺前邊。係。佢啲人咪出咗嚟啊！嗱，我想講好特別嘅。佢俾電話我，佢話想上嚟探你。喂，佢探你咩啫？佢又冇嚟我哋呢度崇拜，係咪啊？佢完全唔識你嘅。佢話要上嚟探你。我想講一樣。係。佢點解會嚟探你？佢唔識你嘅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想講一樣啊！今日我係純粹係講見證。靈界係咪通嘅？靈界係通嘅。我想喺呢度對住嗰啲所謂嘅基督徒講咧，唔好牙擦擦。人在做，我哋嘅父神都喺度看，都喺度睇嘅。冇錯。鬼都喺度睇。靈界係通嘅。你同阿明星係完全唔認識嘅。完全唔識。我亦從來冇同佢講過你。冇。係咪啊？但係佢突然間俾個電話我。佢話我而家出嚟，佢而家唔係住喺以前嗰個跑馬地嘅地方，佢搬咗噶啦，搬咗喺我哋荃灣呢度再入啲嗰個地方嚇，佢住喺嗰邊。佢話突然間話，我係出嚟做咩啫？我話你又唔識佢，即係我意思喺電話度，我同阿明生你又唔識阿莊，你出嚟做咩啫？梗係咪啊？我而家出嚟，我今日一定要見佢。結果嚟到見咗你啊，介紹認識啦，係咪啊？佢又唔坐喺度同我哋一齊傾偈，佢要坐喺前邊。點解你知嘛？我開咗部機影低噶嘛。咁我都有同你講，係咪啊？我哋都有同阿 Tiffany 講，佢啲嘢出咗嚟，明星嗰啲嘢出咗嚟。
我想講一樣嘢，你同佢係完全唔認識，係唔識，但係佢裏邊嘅鬼知道你喎，係佢裏邊嘅鬼係知道你喎，又知道你裏邊嗰啲鬼喎，佢裏邊嗰啲鬼呢，又知道你裏邊嗰啲鬼好苦喎，係佢要出嚟，人講嘅嘢係表面係探你喎，但係佢裏邊嘅鬼想入你嗰度，亦都即係話你裏邊嘅鬼喺另一個空間，鬼同鬼喺度傾緊偈啊！你裏邊嗰啲鬼，喂，出嚟救我啊，幫下我啊，係咪咁啊？係。結果係點啊？結果佢係點嘅情況？你係點嘅情況之下啊？你先離開啊？結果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好對路啦。係啊，你嗰日其實你本來我哋崇拜完啦，係咪啊？我同阿 Tiffany 大家又傾偈分享，佢又一定要嚟啊咁。佢嚟到又係咁，即係佢掠住我啦，話：我要加你 WeChat 微信。我嗰刻我叫做 hea 佢啊，俾你加，我轉個頭 block 咗佢。咁我當然冇同佢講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即係你又同我哋講，即係佢啲嘢又出咗嚟，彰顯咗出嚟。佢坐喺前邊咧，佢嘅特色就係嗰啲咁嘅，佢嘅特色嚇。同埋佢，我記得係嗰次佢又掠住你要你幫佢測試啊嘛。係啊，佢次次都係咁。次次都係咁㗎。係啊，跟住係啊，要問我幾時發達啦？要問我識嗰個富豪朋友幾時肯賠翻層樓俾佢？佢好中意問呢啲嘢。次次都係講呢啲其實係交鬼嚇。不過咁講啦，上帝好憐憫我。上帝憐憫契爺咩咧？明知呢個人係中意問呢啲嘢，係嘛？咁啊嗰啲唔講啦嚇。所以我想講咩咧？你都好醒目，係啊！你早走啦。你係契爺，因為嗰時我 feel 到佢啲嘢想攻我。係啊係啊。咁我咪求其揾個藉口啊，契爺，我有時走先啦。係啦，咪醒目走咗佢咯。其實我想講咩咧？靈界係通嘅，靈界係通嘅。佢喺另一個空間，佢唔識你嘅潛物，佢裏邊啲鬼知道咧，你裏邊嘅鬼話想揾救兵，就咩樣話走出嚟啊！我叫佢唔好嚟，佢已經死都要呢頭啊，已經話到咗眾安街，佢喺邊度等我？咁我既然你嚟到，我啊梗係要出去帶佢上嚟啦，啱唔啱啊？OK，嗰日你同阿 Tiffany 係咪見到呢個明星啊？見到啊嚇！我想講一樣嘢咧，人咧係好蠢嘅，人係好蠢嘅。邊啲人係特別蠢咧？嗱，記住哦，口口聲聲話自己係基督徒嗰啲人係好蠢嘅，特別蠢嘅，仲口口聲聲話基督徒係唔會被鬼附嘅，基督徒都有權柄講鬼啊！嗰啲係賤精嚟啊！嗰啲係蠢到啊，賤到不得了啊！靈界係通啊，你唔識佢，佢又唔識你，係咪啊？但係佢話會出嚟咯，要出嚟探你喎。靈界係咪通啊？係通。你裏邊啲鬼同佢裏邊啲鬼，可能喺另一個空間相遇。喂，出嚟救我啊！出嚟幫我啊！咁佢就嚟咯。結果佢嚟啊，坐喺前邊，佢又唔敢同你一齊坐喎。因為我開住部機影住噶嘛，係咪啊？係。但係佢裏邊啲嘢喺度做大戲啦，我都睇到，你都睇到啊！阿 Tiffany 都睇到啊，係咪啊？靈界係咪好通啊？你裏邊啲鬼要揾佢嗰啲鬼出嚟做救兵，而佢裏邊嘅鬼又收到你裏邊啲鬼嗌救命，喂，出嚟幫下我啊！咁係咪通啊？所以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咧，今日同你拍呢10零分鐘嘅短片見證咧，係話俾人世間嗰啲人聽，特別係話俾嗰啲極度愚蠢嘅嗰一班基督徒聽，鬼喺人間裏喺人世間度走嚟走去啊，係咪啊？所以聖經講咩啊？尋找可吞噬嘅人。另外，聖經仲有一句咩啊？那掌管空中屬靈氣嘅咩啊？惡魔啊！隻鬼。基督徒唔好信牧師啊！基督徒係唔會被鬼附啊！你聽到呢啲人講嘢，你即刻遠離佢啊！你即刻遠離佢啊！嗰啲係傻啊！信牧師嗰啲人咧，超級傻啊！傻得嚟仲係點啊？
好賤，係好賤，賤到啊比地底泥仲要賤啊！所以咧，今日我揾你拍呢條講呢個見證，你唔識佢啊？我唔識佢啊。佢亦都唔識你喎，但係佢話會出嚟探你喎，話口未完已經到咗啦，因為佢係唔慣搭公共車啊。你想撳都撳唔切。撳都撳唔切啦，佢係慣搭的士，佢出入搭的士啊，明星慣咗啊，所以轉頭佢已經，喂，我而家喺呢度啊，你出嚟接我啊咁。咁我話唔通我趕你走咩？係咪啊？叫你唔好嚟，你都嚟到啦。靈界係通嘅。我想喺呢度都講多一句啦嚇，包括我 Simon 洪新傑家族嘅人，我家族嘅人包括我下邊嘅7個弟婦，唔係我先講，包括我下邊嘅7個細佬細妹，我下邊嘅7個弟婦妹夫，以及我下邊嘅即係成年嘅每一個我好愛錫嘅侄仔侄女，我嘅外甥仔外甥女，在世嘅手抱嗰啲唔計啊，亦都包括我自己親生嘅3個仔女，亦包括識聽廣東話嘅我大陸嘅契女。人要謙卑啊，靈界係通嘅，人要謙卑啊，唔好牙刷刷啊！人在做，邊個在看？神在看。神在看嘅同時，鬼都在。鬼都喺度睇啊！快快信耶穌，未信耶穌啊，快啲去信耶穌，用個心，用我哋人嘅心同靈。聖經點講？要誠實咁去敬拜我哋嘅上帝啊！神話神是個靈，凡係信上帝嘅，要用人嘅心同人嘅靈，誠實咁敬拜上帝啊！靈界係通嘅。聖經講鬼被上帝劈落地上嘅時候，係咪喺地上啊？係啊，就係咁。所以呢，我想講一句啊，特別係我下邊嗰啲細佬妹啊嚇，妹夫弟婦啊，一定要謙卑。已經長大成人嘅啲侄仔侄女啊，包括我啲仔女啊，嗱，亦都包括我 Simon 嘅一啲學生啊，唔同教會嘅聖經班學生，曾經聽我教過聖經嘅，你哋要謙卑啊，唔好牙刷刷啊！如果你哋有機會聽到啲基督徒，或者有機會聽到啲牧師講啊，基督徒係唔會被鬼附嘅，基督徒都有權柄講鬼嘅。你聽到呢啲人，你即刻離開嘅，同呢啲人絕交啊！唔好埋去啊！你死梗啊！我有冇講大話？冇，絕對冇講。阿明星突然間出嚟喎，嗰日你同阿 Tiffany 都喺度，我係咪接佢電話？我係咪啊？你唔好嚟啦，嚟做咩？話好未？喂，Simon，我到咗啦，係咪好詭異啊？喂，佢點識你啊？啱唔啱啊？你又唔識佢喎，我從來冇介紹喎。其實佢裏邊有鬼出嚟做救兵，救你裏邊啲鬼，係咪啊？佢喺我面前，佢要問你攞手提電話，我攔都攔唔到啊！唔通話喂唔好啊咁，係咪啊？加你 WeChat，好貴好吊詭，加你 WeChat 佢咪可以同你聯絡，咁嗰啲鬼咪嚟咯。佢死都兩住我要交個 WeChat，係我個心啊，俾你加。我攔都攔唔到，俾你跟手轉頭 cut 咗你啦，係咯，咪就係咁咯。好吊詭啊！都係補充最後講一句，信我哋講嘅分享嗰啲人，信我哋分享呢個見證嘅嗰啲人，又會為阿 John 你祈禱，又會為阿 D 祈禱，亦都會為我呢個去幫人嘅祈禱嗰啲人。我就係嗰句求神賜福俾佢哋，求上帝賜福，唔係祝福啊，係俾你啊，賜俾你啊福氣。如果睇咗我哋呢個見證，繼續鬧你鬧我，嘲笑阿 D 嗰啲人，神啊嗰啲人呢，同上帝你冇關係啊，求神你刑罰呢啲人。講完啦，係咪好吊詭啊？靈界好吊詭啊！所以做人呢唔好牙刷刷，係嘛？要謙卑，要接受
上帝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救恩，要用心靈誠實咁去敬拜上帝。講完啦，因為你講到呢度咧，我諗起契爺，即係你都話遇過，即係你搭巴士咁樣，即係你都三唔識七嘅，有個女人坐你隔離，定搭地鐵無啦，係咁批你，爭咗話，係啊，佢鬧你話識講鬼，好叻啊！哦，嗰次我喺大陸翻嚟，咁啊，我唔記得係朋友約我去深圳食飯定咩，我唔係好記得。總之喺大陸翻嚟，咁啊翻嚟咧，我喺沙頭角站上車啦，搭東鐵係嘛，咁啊去到大概粉嶺咧，有一個女人上車就坐咗喺我隔離，咁啊我係坐佢左手邊，成架車都滿滿地啊嚇。咁嗰個女人上咗年紀啊，老女人嚟嘅，就唔係好老啊，應該都50幾啦，係咁不停係咁用個踭打我，我又望佢，我心諗你係女人啦，年紀大，我如果係後生，我真係會還手嘅，係咁批踭，不停咁打，企嗰啲冇位坐，企嗰啲人都望住啊，咁啊後冇講嘢，砰打幾次。咁啊，去到沙田站，佢就落車啦。佢企起身落車嗰下，擰住面望住我，突然間講咗一句：我唔識佢啊，佢唔識我啊。你識講鬼好叻，就咁鬧咗我一句。你識講鬼好叻，佢喺沙田喺沙田嗰個站落車，企起身擰住面望住我，你識講鬼好叻。我係望住佢莫名其妙，好簡單，喺粉嶺站上車。我心諗呢個老女人梗係有鬼啦，否則嘅話佢點會知我做講鬼侍奉咧？佢又唔識你，佢又唔識我，我又唔識佢。嗰啲人咧，個好莫名其妙，佢係咁打我。其中有一個企喺度嘅男人都講：姐姐啊，人哋唔還手打你啊，唔好再撞人啦咁。佢又冇出聲啊。咁人哋好清楚知道，咁確實其實契爺俾佢撞，喂嗰啲力係無情力嘅，真係撞你。其實佢邊有咁好力咧？鬼嘅力，佢鬼嘅力，就係佢鬼嘅力，就係咁咯，好特別噶嚇，靈界係通嘅。我係做咩侍奉，啲鬼知，一清二楚。一清二楚，你一個咩人，有鬼喺身嘅一啲人，唔係佢咁叻，而係佢裏邊啲鬼知。亦都即係話佢打我係佢啲裏邊嘅鬼打我，啊咁啱我坐喺隔離，係咪啊？所以好特別嘅，係真實嘅。其實呢種情況咧，即係咁樣批踭打我，唔係第一次，有兩三次我搭巴士過海都係咁啊，好特別嘅嗱。你有冇分享？我都冇啦。冇啊，感恩嚇。OK。